大家好，呢度係九道山啦，我屋企啊，呢架我架車啦，咁呢個我婚姻後邊有個 house 啊，咁呢幾日嚟一日自來歸咁，同大家介紹下咁自來歸據説係自來歸，咁即係唔知係咪咁堅啊？如果咁堅就我就掂啦，希望係咁。O.K. 呢度係我屋企嘅 backyard 啦，咁上個禮拜就嚟咗隻自來歸，咁呢度有輛車胎啦，咁其實係間屋嚟嘅，即係車胎嚟嘅間屋嚟嘅。咁呢隻龜咧就好乸大啊，成尺長。咁你 compare 個階磚 O.K. 都有大條龜咁長。咁佢應該有聽啲人講佢有40-50歲嘅，呢個係自來龜嚟嘅。自來龜即係自來龜啦，唔知唔係真係黃髮龜咧。咁呢隻龜咧就好反斗啊，周圍爬。我哋已經封晒啲位。我哋相信咧，佢喺呢條河嗰度嚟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個第一啊，即係分一嗰邊嘅，跟個口隨。咁佢應該喺呢條河下邊嗰條河清水河，一路咁樣衝到過嚟嘅。下邊一路過到去九道山嚟嘅，呢隻龜又好反斗啊！我哋用兩條Continental MCV5 最新 model 嘅R72255嘅胎養住佢啦。咁佢主要係食菜同埋肉嘅，咁呢個我啲叫車工具啦，就咁啦。OK， 條係馬牌啦。Continental 嘅25R17 97E 嚟嘅，佢最新 model 嘅，呢個係2013年嘅。咁我暫時用佢養住先啦。而家唔知排咗喺邊，仲喺度。OK， 嗰陣時係5萬歲㗎啦。龜兔賽跑的故事咧，我諗係假嘅。好乸快啊！我諗比兔仔仲要快。如果你有心臟病啊、哮喘、氣促同埋高血壓嗰啲咧，你一定唔夠行快。